我哋呢條片就係嚟介紹100% 餐廳啦。睇到呢個 LED 招牌，都好有香港茶餐廳嘅風味啊！首先，等我哋嚟即刻睇睇尖沙咀嘅分店先。環境方面，空間又大又整潔喎。除此之外，仲有啲特別到香港文化元素添。掃晒啲材料出嚟，證明真係真材實料啊！會，等我哋又即刻嚟睇睇100% 餐廳長沙灣分店先。環境方面一樣都係咁好啊，仲有2個麵包櫃俾啲客人自由選擇添，仲有啲嘢飲櫃同埋甜品櫃添，仲有個 open area 俾啲客人買餐廳準備好咗嘅麵包直接攞走添。睇真啲 menu 都有好多款喎，真係有排睇啊！作為節奏快嘅香港，網上落單當然十分齊全啦。仲有張圖慢慢睇，梗係有一款啱你心水嘅。嚟啦嚟啦，即刻睇睇嘢食嘅賣相先。喂，真心唔錯喎！哇，有啊，有素材啊！